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周太小菜分享嘅時間啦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咧，其實咧就唔係我原創，亦都唔係我嘅心得。咁只不過咧係同大家試下一啲網上嘅最近好火熱嘅菜式，睇下有冇伏嘅啫，睇下有冇中伏嘅啫。咁就我自己試下啦。嗱，咁咧就係一個叫做益力多叉燒。咁益力多叉燒咧就係一個簡易版啦，真係好容易。咁佢係有啲咩材料咧？嗱，今日咧我就買咗一個呢啲叫做梅頭肉啦。咁佢呢啲梅頭肉咧就叫做第一刀，咁啊新鮮嘅豬肉嚟嘅。咁咧我就有3大件，有3大件。咁呢度大概嚟講咧就有980g啦，咁差唔多1kg。咁裏邊仲有啲咩？就係2樽嘅益力多。2樽益力多，同埋一啲頭抽或者生抽或者醬油、豉油啦咁樣。咁佢點樣做法係點樣咧？嗱，好簡單，而家開始啦。咁咧，講一講個依塊肉點樣處理先。嗱，你見到佢好靚嘅，有啲嗰啲白色嗰啲油脂喺度，有啲紋喺度。咁豬肉叔叔咧，佢就話俾我聽呢個會比較腍嘅。咁我嚟做叉燒係最適合嘅。咁翻嚟洗乾淨咗之後啦，然後咧佢冇咁大件嘅原先，咁我就揾個大錘啦去揼下去。其實叔叔已經喺肉檔嘅時間咧，佢已經用把刀咧咁樣同我大力咁樣拍咗佢嘅。咁但係我翻嚟頭先洗完之後咧，我都繼續咧就將佢用個大錘揼一揼佢。咁所以咧係大件咗嘅，原先係冇咁大件嘅。咁而家就大件咗，同埋薄咗少少。咁佢咁樣揼一揼佢咧，啲豬肉咧就會好味啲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點做咧？倒2支益力多落去，1支、2支。咁我哋咧就會留翻個樽嘅喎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個係一個容器嚟嘅。咁然後跟住咧就會有豉油啦，呢個醬油。咁樣咧好多視頻都有唔同嘅製法啦。咁我就抽取咗其中一個咧，佢好多時佢個煮嘢嗰個配比咧，我都幾中意嘅。咁呢，佢就話要分1樽倒，咁我就唔倒滿1樽啦。咁我就倒咁多倒。但係呢個樽你一陣間倒完之後咧，就唔好抌啊嚇，因為你都仲係有一個容器愛嚟量度佢嗰個配比嘅。咁好啦，個樽留翻低啦，留翻低佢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已經可以將佢醃製到。嗱，咁你就撈勻佢啦。咁就你就確保所有嘅肉類咧就可以係浸滿啲汁嘅，就俾佢醃製得到嘅。嗱，咁啊冚住，咁就醃好。咁第一 part 咧就已經完成㗎啦。咁我睇嗰個視頻咧，佢就話就醃2個鐘頭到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將佢擺喺度。咁你可能得閒咧，喺呢2個鐘頭咧，你可能得閒咧就將佢翻一翻啦。咁令到佢咧嗰個肉咧每一個地方都能夠俾佢醃得到。咁佢哋嘅原理咧，其實咧就係話益力多有好多嗰啲乳酸菌啊。咁咧佢能夠將個肉咧係鬆化咗啊。咁所以咧大致上咧就係咁樣嘅做法嘅啫。OK， 咁而家同埋咧佢唔需要用焗爐啊，用鑊煎就得。咁對於有啲朋友佢話，我屋企好細，我冇焗爐喎，同埋我個焗爐只係可能焗下多士啊，焗下麵包嘅啫，咁未必夠熱力去到250度去焗肉嘅。咁所以嚟講咧就用鑊煎，咁所以都好方便一般家庭去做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咁樣醃咗佢先，咁確保頭先啲汁咧已經係撈勻晒啦。嗰2樽益力多同1樽嘅醬油、豉油。咁我哋用個頭抽啦。咁而家咁樣醃咗佢咧，就等2個鐘頭之後咧，我就會落鑊煎俾大家睇。其實今日分享呢一個咧，其實大家喺網上邊啊、YouTube 啊嗰啲咧，咁就已經好多嘅介紹嘅。咁只不過咧，我睇咗好多個視頻啦，然後揀咗一個比較簡單啲嘅配比，因為有啲咧佢就又要你落海鮮醬啊呢樣嗰樣。咁其實如果你落海鮮醬嘅，咁我不如就做翻傳統嗰個自己醃叉燒嗰個方法啦，海鮮醬啊、柱侯醬啊、糖啊、豉油啊咁去做。咁但係呢個咧就真係方便啦。有時咧屋企買啲益力多，
咁啲小朋友去飲嘅，咁都已經可以攞嚟做一個餸。所以我今日咧純粹係一陣間煎完之後做好之後咧，我會試味埋俾大家睇嘅。咁我會即場會食一食，睇下嗰個口味係好唔好食先。好，咁啊一陣間再2個鐘頭後煎嘅時間再俾大家睇下。暫時一陣間再睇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就嗱，嗰個頭先講個益力多嗰個咧，嗱個肉咧就醃到咁樣啦，醃咗2個鐘頭到啦。咁然後跟住咧，而家咧我就燒熱咗隻鑊。咁咧我呢隻鑊咧就比較全熱嘅，所以咧我已經燒到佢好熱。咁而家我閂翻個中慢火先，然後咧就開始咧就要擺落去煎啦。哇，好勁！嗱，咁我呢個咧，因為咧佢益力多咧個糖分比較高啊，所以大家如果屋企容許嘅話咧，就最好咧就係用預結鑊去蒸，預結鑊去煎，咁咧就唔會咁容易黐底啊，各樣即係唔會黐底啦，比較易處理啲啦。嗱，你而家見到啦，而家煎嘅時間咧，呢兜汁咧我哋唔好倒噶吓，一陣間會用翻嘅。咁同埋咧，我亦都咧就用呢一個益力多樽，已經裝定一樽水喺度嘅，因為一陣間會需要用到擺水啦，同埋擺翻嗰個汁落去炆下去嘅。咁好啦，嗱，煎咗一邊香香地，跟住到另一邊，一陣間佢會縮得細嚿少少噶啦。嗱，今次點解我會咁樣做咧？因為我會一次過，其實我哋得2個人食咧，我哋唔會食得晒嘅。但係咧，我想慳功夫，咁我一陣間煎好咗之後，做好晒之後咧，我就會入起去真空咗去，擺落冰格。咁到下次食嘅時間咧，我就成袋加熱啦，然後再擺落去焗爐，再焗一焗佢。嗱，而家咁樣煎，咁啊開翻大少少個火啦。嗰嚿肉其實叔叔都俾得我好靚啊，撳落去咧都 feel 到好腍啊！嗱，佢而家開始咧就因為有糖分啊，佢好似開始收汁咁嘅款。咁到咗依個階段咧，我哋咧就開翻大個火去先，開大咗啦。咁然後咧就倒埋啲汁落去。就再加多一樽水落去，咁然後咧嗱，就開始可以喺度炆煮佢。咁而家喺呢度炆煮佢嘅過程當中咧，我哋可以咧就需要冚翻個蓋，冚翻個蓋之後咧，咁而家就收慢少少火，因為始終都係豬肉啦，咁同埋咧，我哋要去有一個香香地嗰個效果。嗱，用一個慢火去炆焗。嗱，而家開始裏邊炆焗緊。咁你到咁上下咧，你就要睇一睇佢，反一反佢，睇下佢裏邊嘅狀況係點樣嘅。好，一陣間再俾大家睇下。Hello， 嗱，我翻嚟啦。咁咧就而家大概都係炆咗20分鐘到啦。咁20分鐘嗱，我而家又就開翻大少少嘅火嘅。咁其實頭先中途咧，我自己都睇過一次。咁但係咧，我就覺得佢咧就好似唔好夠味。咁唔知係咪因為佢哋個肉咧，佢哋又冇即係有好多網上面咧，佢又好少會話講嗰個肉係幾多，而個對比係幾多。咁頭先我就用咗2樽益力多同埋1樽豉油去醃。咁然後跟住頭先我煮嘅過程當中咧，我就打開嚟試過少少味，咁我就覺得好似麻麻地夠味，同埋個色又唔係好夠咁樣，所以咧我就淋咗1圈嘅老抽，而家所以咧你見到咧係深色咗嘅，咁同埋我加多咗1樽益力多落去嘅。嗱，而家個情況就係咁樣，
咁頭先咧，呢啲肉咧，佢楞住一嚿呢啲少少嘅肉咧，我就剪咗出嚟咧，就試咗少少味。咁佢係熟就熟噶啦，咁就個肉咧其實都夠味嘅。咁而家只不過咧係令嚿叉燒淋同即係令嚿肉淋啦，同埋咧就將佢收汁。咁而家咧個情況咧就去到呢度。咁可能我呢嚿肉比較厚啦，咁所以個時間咧就要睇下你哋自己去掌握啦。咁就而家我就已經20分鐘，咁啊老闆就未返到嚟嘅，咁所以咧我就再燜多佢多20分鐘，一陣再俾大家睇下個情況係點樣。好啦，而家我就燜多咗10分鐘，咁佢哋你見到嗰個顏色咧都深咗好多啦。咁就佢哋喺網上教咧，就話喺最尾嘅時間，而家咧就再開大火去收汁。咁收汁嘅時間咧，就兩邊都反下去啦，睇佢啲吸色均勻啲啦。嗱，嗰個顏色咧就開始有啲黐黐地咁啦。好啦，睇我準備塊砧板攞出嚟切先。喺收汁嘅過程當中，而家我已經係開到最大火，等佢收汁。但係收汁嗰陣時，大家都要留意劇情啊，唔係一陣間滾瀉咗咧，就有排抹啦。同埋唔好俾佢燶咯。最緊要其實我就用鉗咯，我中意用鉗咯，因為如果有時揸筷子咧，女士咧，如果你揸架短筷子咧，你會好熱，咁同埋咧就未必控制得咁好啊，咁就驚彈到自己，所以用鉗咧就穩陣啲嘅。而家佢肥得好勁啦，3嚿一定食唔晒噶啦，今晚我諗我哋會食嚿半到啦。因為今晚整黯然銷魂飯啊，淨係叉燒加煎蛋同埋一個馬拉盞炒 BB 椰菜。嗰啲 BB 椰菜咧就琴日喺街市見到係咁樣嘅。咁我將佢一開二啦。開始彈到周圍係啦，佢收得勁啦。而家嗰個汁其實就唔會收到佢乾晒嘅，因為咧最撚尾咧就有翻啲汁咧，就好似啲叉燒汁咁樣咧嚟，即係好似啲叉燒汁咁流翻上面，睇個汁咧係結結地咁樣淋上面嘅。其實咧我自己個人我諗我會改一改佢啲乜嘢咧，就一陣間可能我拎咗上嚟之後倒起啲汁，然後跟住咧我會試咗味俾你哋睇下先啦。然後可能我就會將佢擺落去嗰個叫做氣炸鍋，我諗輕輕咁燒一燒佢咧，咁就嗰個香口程度咧就會更加好。而家其實咧個汁咧就應該燒到差唔多噶啦。咁我就唔再燒落去啦。好啦，咁我就閂火。閂咗火之後咧，我就夾翻起晒佢先，因為最終嗰陣間我都係想試下嗰個擺落去氣炸鍋度炸一炸佢。呢啲汁咧，其實咧我就會留翻，就當好似啲叉燒汁咁樣咧淋面嘅。呢個汁我會留翻去嘅。我會咁樣倒埋落去。係啦，好，咁我而家就熱辣辣都切少少先啊，大家望住個鍋先啊。好，等我切少少，試一試佢先。好 ，OK。
嗱，我俾大家望一望佢嗰個切面睇一睇先吓啦。我切咗出嚟之後咧，個切面係咁樣嘅。其實咧唔燒都得啊，唔使擺落去爐度燒都得。而家我攞切一切嚟試味，跟住俾個食後感大家。熱絲辣辣，熱辣辣叉燒。嗱，我而家咧就啱啱咧舐咗佢一啲汁，係似嘅，係似叉燒味嘅。咁好啦，而家咧就試味俾大家睇下，切細嚿啲先，因為太熱啦，真係。嗱，我咁樣咧就切咗細細嚿，試味，飲啲汁先，飲翻啲汁。好鬆軟，好腍。嗱，好鬆軟，好腍咧，其實咧係可能係嚿肉夠好味，嚿肉好味。至於佢嗰個益力多加就咁頭抽咧，都可以做到叉燒嗰種味嘅。咁至於你話中唔中意咧，咁就真係見仁見智啦。咁亦都可以講俾大家聽，呢個唔係一個伏嚟嘅，覺得好奇怪。話用益力多唔係啊嘛，周太，其實係㗎。你打益力多叉燒咧，你可以揾到好多視頻，好多 recipe。咁睇下你自己中意邊個，中意跟邊個多啲，同埋點樣簡單啲。咁我今次跟呢個咧就係咁嘅配比。可能我嘅肉就多咗啲啦。咁如果譬如你用600 gram 嘅肉咧，咁頭先2樽益力多，1樽豉油，1樽水去整嘅咧就啱啱好。咁但係我呢度今日咧差唔多980，即係差唔多成 kilo 嘅肉咧，咁我就用2樽嗰個配比咧就少咗啲，所以中途咧我又中意佢深色啲，所以我加咗少少老抽，咁同埋就加多咗1樽益力多嘅中途嗰度，咁就個配比大致上係咁樣。咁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，咁就唔係我創作嘅，咁其實咧就係想幫大家試下有冇伏嘅啫。咁既然大家都睇到呢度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如果譬如你話呢個 idea 俾咗你之後，你可以上網睇下其他嘅視頻都得嘅，比較下。咁今日分享到呢度啦。今日真係純粹分享，唔係我自己嘅創作，唔係我自己嘅心得嚟嘅，只不過中途我加多咗啲料落去嘅咁解嘅啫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今日分享到呢度啦，拜拜。如果中意嘅就記得撳個鐘仔，撳個訂閱，同埋分享俾其他親朋好友。希望大家中意，今次真係拜拜啦，拜拜。